大家好，我係 Waldy 食影評，今日講下咧《Master of the Universe》He-Man，中文譯做咧宇宙天王嚇。咁第一套係1987年咧龍格爾嘅嚇，即係闊別咗好多年啦，即係40週年㗎啦。好啦，咁應該係第二部嘅真人改編電影啦。咁導演咧就係 Travis Knight。咁佢之前嘅 Bumblebee 我都好中意嘅，有啲人話咧，即係導演應該係個保證嚟嘅。咁我自己都覺得都係嘅，但係咧就唔會話，我覺得唔會過7分。我陣間會解釋下點解啊嚇。咁劇本咧仲有3個人咧同導演一齊共同編寫嘅，咁然後演員陣容都好唔錯㗎，同埋都係啲靚女。戲中嘅角色有 Teela 啦，即係嗰個女武神或者女戰神啦，或者係正邪陣容咧都有女巫師嘅嚇。正嗰一邊咧The Sorceress， 咁就其實係死侍戲裏面死侍嗰個老婆啦 Morena Baccarin。而邪嗰邊嗰個女巫師 Evil-Lyn 咧都係靚女嚟嘅，所以因着靚女咧有咩錯咧？其實我都可以原諒到，同埋老粉嘅時候咧都明白佢有致敬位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總係有啲位咧原諒到嘅。但係佢有冇啲嘢吉到你咧？好眼眼咧都有嘅嚇，應慢慢解釋下。咁 IMDB 7分嘅。咁 Rotten Tomato 咧，影評人都普遍都高嘅73%，咁觀眾滿意程度就未有嘅。即係咁我自己咧，身為一個老粉嘅時候咧，7分係 OK 嘅，可以入場嚇，有開心地方，亦都有眼眼嘅地方嘅。嚴格啲可能6.5，甚至唔係粉嘅時候咧，或者根本係新入場嘅時候，有啲嘢睇到不明所以，或者放大咗啲問題咧，可能可以5都得㗎。幫我慢慢解釋下嚇。其實簡單嚟講咧，都係嗰個年代咧，即係先興肌肉男啊，好陽光味啊。其實呢個年代都需要嘅，因為俾 DEI 咧即係沖淡晒。其實男子應該有男子氣概啊，男子應該做英雄啊，男子應該係一個騎白馬嘅騎士咁樣啊嚇。同埋睇下嘅時候咧，有時好似萬變不離其宗咧，即係好似個大雜燴咁樣，可能就有講外星人嘅超人啦 Carl 咁樣一樣啫。Carl 係外星人落難地球，咁呢個 He-Man 都有啲相似，佢都似阿科咁樣第一集又係流落到地球，當然有唔同嘅原因啦。不過嚟到地球又係真嘅，咁又翻去自己嘅星球 Eternia 啦，又有啲似獅子王啦，即係為阿爸爸復仇啊，又或者王子復仇記咁，來來去去都係咁樣嘅有啲嘢。但係你重新包裝嘅時候咧，當年即係細路仔睇嘅時候好中意嘅喎，就算今天睇翻嘅咧，即係充滿回味嘅。好啦，時間關係咧，就講翻先讚後彈啦嚇。我已經充滿力量啦！第一個讚係咩咧？我覺得無論嗰個故事佢有 update 啦，同埋咧嗰個外觀啊 ，He-Man 外觀都 update 咗嘅。嗱，以前舊式嘅咧，你會見到係點咧？白兩金頭噶嘛，係嘛？白兩金頭嘅。咁你而家對比翻咧，佢而家多咗啲飄逸同埋多變嘅頭髮嘅時候咧，爭好遠係咪？依家唔夠燈光啦，我遲一個 close up 俾你睇。咁嘅新版咧，咁都係好好多啦。咁你舊版個白兩金頭咧就修正咗啦，咁就唔會再咁怪咁薯咯。同埋佢個故事咧，佢都盡量想係 update 翻一啲嘅，即係佢講到有少少職場文化，講到真係唔好做一個 lone wolf 要同人哋協作啊，嗰啲都有嘅。同埋咧，第三樣咧有啲經典對話一出咧，咁啊睇到 high high 啊！咁中文就譯做咧，骷髏頭堡賜我力量嚇，我已經充滿力量啦咁樣。咁呢啲真係其實係童年回憶嚟啦，亦都係我哋一代 kiddos 嘅集體回憶啊嚇。同埋一個變身咧，起碼戲裏邊咧都至少有3次。咁我覺得個角色嗰個成長嘅層次都有嘅，即係俾到戲大家。同埋變身嗰下咧，我哋真係睇到 high high 嘅嚇。本身 Adam 係好弱雞嘅男主角，但係靠住呢個神力咧，咁你可以一次過咧係 KO 晒所有人，1打10咁樣一騎當千，咁好睇嘅。第4樣值得讚係咩？頭先都講咗嘅，咁成班女星咧個顏值都非常好，即係絕對咧冇 DEI 嗰種嘅問題嘅嚇，即係因着女角個個都靚嘅時候咧，其實睇得賞心悅目。咁有啲咩問題咧，其實都忍受到嘅，因着靚女嚇，我個容忍度會更加大。不過佢都有佢嗰個問題嘅嚇，可能講少少就係個愛情線嗰個冇再發揮佢啦，咁好可惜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電影黃金位嚟嘅，咁但係反而咧，即係導演嗰啲就好似揦揦，可能想合家歡一啲嘅喎。咁但係你冇愛情線嘅時候咧，嗰個劇力咧係減半嘅。好簡單，我當骷髏魔捉咗阿 Teela 嘅時候咧，咁咪爭好遠，咁英雄救美啊嘛。咁但係正就係啦，佢有少少。可能係暗啞底有啲 DEI 咧，就係唔想女仔要俾男仔救。咁我覺得，哎呀，咁啊好可惜咯喎！
我哋睇得唔夠爽喎。第五樣值得讚係咩咧？啲滿滿嘅係致敬位，一啲情懷，我一睇咧就會知道㗎。即係譬如可能第一代嗰個嘅真人 He-Man 龍格爾啦，咁有粉墨登場啦。咁當初咧，我睇第一代嘅時候真人 He-Man 咧，我同我老豆都覺得唔滿意。點解啊？He-Man 係好 Forza 噶嘛，但係龍格爾咧係空手道冠軍，咁佢唔夠科㗎。咁嗰時已經覺得唔夠科啦，同埋成個場景咧只係濃縮咗喺一個美國嘅小鎮度，即係骷髏魔嚟到地球嗰度咧係侵略地球啦。不過即係成個場景最後咧就係喺個小鎮咯。咁成個規模咧都因着 budget，我覺得真係爭好遠嘅。咁但係今次個規模咧大好多嚇，又再加埋 CG 嘅時候，同埋個選角咧今次其實都夠科嘅嚇，合格嘅。無論個外觀啦，頭先除咗髮型之外，個外觀咧夠科實。合格嘅，所以如果你啲老粉嘅時候咧，我相信應該大部分嘅粉咧都係中意嘅，應該都有成70%到，應該中意，因為 IMDB 嗰啲7分啊嘛。咁我相信有啲可能超級死忠，佢有啲位咧真係接受唔到嘅時候，會壓到個分數好低嘅。即係譬如可能台海裏邊咧有個 Film Club 咧，佢係咁喪鬧嘅，即係覺得呢個 IP 咧被玩爛咗啦，又或者呢個 IP 咧好似係夾硬參雜唔同嘅嘢嘅時候咧，好似係污染咗呢個嘅 IP 一樣。不過我自己角度咧，如果真係唔用一條最嚴嘅線咧，其實佢有啲致敬位咧，其實我哋都覺得係好睇嘅。即係除咗頭先嗰啲經典金句咧 ，By the power of Grayskull，I've got the power，又或者佢啲經典角色啦，佢可能有 Redman 嘅鐵頭啦，我當有個鐵拳嘅 Fisto， 嗰個長頸鹿嗰個長頸啦，等等呢啲角色咧，其實本身呢啲2打6咧，我就冇乜印象。但係一睇翻個真人電影嘅時候，開始啲回憶慢慢浮翻出嚟啦，好過癮嘅。不過要彈係咩咧？可能佢始終咧，即係都有少少係想合家歡慰啊，所以最後有啲係會變得兒童向嘅，又或者可能 He-Man 喊得太多或者太優柔寡斷，咁我啱彈嘅時候咧，會再講解多啲。所以你睇到我個 pattern 係咩咧？有讚，但係突然間有啲嘢又睇唔順眼。有讚，但係佢忍唔住彈，即係正就係咁樣。所以你嚴嘅時候咧，可能即係好似同嗰個台灣個 film club 咁鬧到爆炸。但係喺我呢啲，即係我呢啲今日留一線睇係好相見嘅時候，又唔係話睇得唔開心，又唔會話瞌眼瞓。咁我覺得咧，鬆啲7分 OK 嘅，嚴啲咪6咯，6.5度咯。我自己覺得我係接受嘅，有啲好嘅位係唔錯嘅。譬如話咧，佢有啲嘅武打鏡頭，我都留意咗咧，佢都想一剔過嘅。都安排得幾好睇嘅，譬如可能你個鏡頭係360度咁圍住嗰兩個人咁打咧，佢又係出幾下 combo 先咧，就唔係用一啲瑣碎嘅鏡頭咧，夾硬湊埋一齊，又再加快個 pattern 啊 ，fast forward 唔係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武打係唔錯嘅。你除咗近身戰之外咧，你嗰啲嘅槍戰咧，有啲位都型嘅，但係又係啦，你係咪話一啲好係記憶好深嘅動作啊，好招牌式嗰個近身 CQC 啊？或者即係好似西部牛仔嗰啲槍支對壘咁樣咧，就冇呢種記憶點嘅嚇。同埋有啲致敬位咧，我都覺得係有時神來之筆啦，或者係淡淡咁係滲入去嘅。即係譬如話，可能傳統嗰首 He-Man 首飲歌咧，佢又做咗臨尾嘅 background music，咁可以話係唔夠喉咯。又或者咧，一班角色嘅時候咧，時時一打敗咗阿骷髏魔咧，佢哋就會叉腰又仰呵咁大笑，又慌死你認唔到唔記得咧，佢笑咗幾下嘢咁樣嘅。但係得意嘅就係咁一樣咯，即係本身我都唔記得啲畫面嘅，咁但係一刻意咁做嘅時候，我又係記得啦，就係咁樣。咁當然如果你唔係粉嘅時候去睇咧，就覺得好白痴嘅。好細路仔，好兒童向嘅。但係我哋粉嘅時候，我哋明點解要咁樣笑咯一齊，因為我哋一贏個骷髏魔就係咁，集都係咁噶啦。骷髏魔做壞事，又唔知破壞邊度，捉咗邊個，咁最後 He-Man 出場就打贏咗骷髏魔，然後放生去，又下一集又 reboot， 又係咁樣，每一集都係咁，集都係咁，但係我哋就集都睇，就係咁樣咯。I don't want to kill you. You complete me. 我已經充滿力量啦！好啦，講咗咁多讚嘅時候呢，係時候一啲少少彈多多趣可能有啲位尷尬係咩呢？就係啲笑點。我自己覺得呢，如果你開頭呢，你係描述到呢個嘅 He-Man 啦，
佢個綽號叫 He-Man 啦，咁啊戲裏面嘅真名叫 Adam。咁其實你形容到佢傻傻仔仔啊、戇戇居居，我其實覺得 OK 嘅，因為你落難咗去地球嘅時候咧，但係你仍然惦念住你自己個母星啊嘛。咁用呢個切入點咧，我覺得係幾特別、幾新鮮嘅。有一次係咩咧？有一次就係咧，我哋不嬲係講咗話有外星人啊，講咗好耐都係人哋都係傻仔嘛。咁依家慢慢浮啲證據出嚟嘅時候咧，原來傻仔唔係講嘅喎，傻仔係唔信嗰啲。OK，咁佢而家用呢個切入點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幾特別嘅，係唔錯嘅。不過你唔好成套戲都係咁啊！你唔好成套戲由頭到尾都係傻仔啊！咁就大鑊啦。所以如果有啲好忠粉嗰啲咧，你描述到 He-Man 係一個傻仔嘅時候咧，你開頭。我覺得開頭你咁描述佢唔緊要，咁你角色有成長啊嘛，你冇理由你到最後都係傻仔啊嘛，咁呢個其實係幾得罪人嘅，我覺得。不過我都話咯，因為有靚女咧，我原諒，同埋佢依家個外表咧都 OK 嘅，又唔係8兩金頭咧，咁所以我就放輕啲嘅一點。咁但係有啲師兄唔滿意嘅時候咧，就會將個分數真係壓得好低，我都明白點解㗎。另一樣嘢咧，就係啲職場大道理咧太 over。同一個問題，你話你開頭咧，你建立成嗰個嘅 setting 個背景，我覺得 OK 嘅，仲幾好睇添。但係慢慢咧，將啲職場大道理咧，我哋要溝通，溝通是硬道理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唔好你對住嗰班同袍又講一次，又要對住骷髏魔又講一次，咁你係咪多得滯咧？咁我覺得呢個位 over 咗，甚至咧，即係職場裏面要溝通，你唔好做一個 lone wolf，我哋一齊要合作。哇！你好似想成為一套電影嘅主題啊！咁我覺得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不過我宅心仁厚，我原諒佢。但係有啲師兄未必噶嘛，咁啊所以將個分數壓得好低係咁解啦。即係點解要咁樣解釋咧？就係講翻之前個 passenger 嗰樣嘢，即係 passenger 有時就係睇下你企邊邊，有時可能一個位就辣興你，但係有時我會覺得，唉，原諒人啦，可能有其他好嘅地方咧。咁正正有時都係咁樣樣啦嚇，即係咁有時係咁樣樣嘅，各花入各眼。咁我係一個手鬆啲嘅粉嚟嘅嚇，咁如果係嚴格啲嘅粉，咁冇辦法㗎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位係 over 咗係真嘅，即係無論係講嗰個職場嘅文化啦，同埋強調啊 He-Man 係一個入世未深嘅傻仔啦。咁我覺得描述得太多啦，描述去到片尾都咁嘅時候嘥晒咯。你應該即係成為一個堂堂嘅男子漢啊，咁先好睇噶嘛。咁但係正正就係咧，到第三個壇位就係咧，佢雖然冇用到醜女，但係佢都有淡淡的 DEI， 就係咩咧？冇咗頭先話英雄救美嗰啲。又或者女武神 Teela， 佢仍然都係好好打，唔需要 He-Man 救，亦都唔需要咧成為阿 He-Man 嘅伴侶咁樣。我覺得，哎呀，咪爭啲喎，咁靚女啊！如果我係 He-Man 一見到佢咧，我就同佢講不過同我追翻個仔啊咁樣啊，係咪先？你係女武神，我係男武神，一結合埋嘅時候咧，就天下無敵，完全睇㗎啦嘛。咁當然冇呢啲故事啦。另一樣想談係咩咧？我自己覺得開頭開得好嘅但係你去到可能後尾個1/3咧，我自己會認為唔需要2個半鐘嘅譬如有啲位咧，我覺得譬如我舉個例啦唔想聽就唔好聽啦。即係我覺得踎監嗰度咧，可能係縮減佢嘅因為點解咁講咧？你踎監裏邊又係講一番偉論，又係講職場文化，唔好啦 over 咗，同埋有啲係 side track 咗，嗰個唔係重點啊嘛。同埋搞到 He-Man 有啲傻傻仔仔咁唔好睇嘅，同埋有啲冷笑話咧，你 repeat 得太多嘅時候就唔好噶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佢盡量想合家歡，所以有唔同嘅笑料咧，都係貫穿成套戲嘅。但係來來去都係嗰啲啫嘛，即係傻仔咯。咁我有2-3下都會大笑，咁有一啲純粹係會心微笑啫。咁但係其他嘅笑位咧，我就覺得好尷尬，笑唔到嘅。咁在場有啲嘅老外佢哋都笑得好開心嘅，咁就真係睇你企喺邊一邊啦。即係如果有時唔係美唔美式文化嘅問題啊，即係有啲嘢你重複又重複同類嘅笑話就唔好笑噶啦嘛。譬如我話傻仔嗰樣嘢，咁我唔講得咁清楚啦。你可以入去睇下，有時導演佢哋或者編劇佢哋咧，會唔會係太過強調咧 He-Man 傻仔呢部分，亦都太過強調咧職場文化嗰樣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個本身係想 update 翻個故事，但係同一時間咧，亦都係 side track 咗個故事嘅，或者係玩爛咗個 IP 樣嘢，所以佢得罪咗某一啲嘅觀眾咧係真嘅。
咁另一樣要談咩咧？頭先都講咗啲嘅，就係啲嘅黃金機會去錯失咗。譬如話嗰個感情線咧，明明係好順可以去嘅，佢剎車啊！我覺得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俾翻我哋有啲幻想得唔得啊？咁佢唔俾你啊！吹咩？咁當然你卡通裏邊都冇呢種設定嘅，但係你既然係想現代化一個故事啊嘛，係嘛？咁點解你冇愛情線咧？其實有愛情線嘅時候好睇好多㗎。仲有啲大戰咧，有啲期望落空啊！你明明正邪裏邊有女巫㗎嘛，咁你卡通都係大打出手嘅，依家冇咗，咪嘥咗咯。有時嗰啲係棋高一着咧，可以透過女巫啲女巫師咧，其實將成個故事咧豐富咗嘅，咁就冇咗啦。咁以前咧有個小巫師 Orko， 我都唔記得咗中譯係乜嘢啦。咁又係臨尾 credit 先出嚟，哎呀咁啊嘥咗啲喎。又仲有武打貓。哇！武打貓出得太少啦嚇，呢個應該係好好嘅角色嚟噶嘛，同埋佢有佢嘅角色成長同埋個對比係好清楚嘅。本身好武膽嘅，當 He-Man 成為真正嘅 He-Man 嘅時候咧，佢都賜予啊武打貓力量，佢都賜予咧武打貓力量嘅嚇，佢都變成一隻戰鬥貓嘅 Battle Cat。咁但係咧，今次電影裏邊出場可能太短啦，我冇特別數佢，我相信應該唔夠10分鐘。甚至披甲嗰樣嘢咧，30秒都冇，我覺得就太可惜啦，嘥晒啊！所以我覺得有啲黃金位咧，本身可以將佢推到去7分以上嗰啲咧，佢 cut 晒。咁我覺得哎呀，太可惜啦，冇愛情線啦，冇打孖太少咯。仲有係咩咧？我自己覺得其中一個都幾大嘅敗筆位係咩咧？感人位零感人奶屎啦！即係你嗰個父子個感情嗰個培養唔夠深嘅時候咧，你到生離死別一啲感覺都冇，咁啊死人啦！但係你嗰啲喊苦喊忽位咧，佢都幾多下㗎。咁嘅時候咧，你又喊咁耐，我又冇感覺，咁咪悶咯。咁啊唔掂啦。同埋另一個引申問題就係咩咧？呢個 He-Man 喊得太多，我明，即係咪又係啲 D.I. 元素咧？即係要描述到男人咧唔應該。男兒流血不流淚呢啲嚇，男人咧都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，你都唔好怕咧，俾人哋睇到咧你嗰個柔弱嘅一面，喊啦！你想喊到盡情喊啦，咁呢個 He-Man 就係咁喊，咁我覺得 over 晒啦，搞乜嘢啊？咁嗱，呢啲位又係啦，即係讚完之後有彈，係即係真讚又真彈，咁啊死人啦！所以有啲師兄嫌嘅時候，就真係我都覺得幾猛下，睇下，你唔好去到最後都咁啦。我覺得有啲過咗火啊！咁佢最後又唔係喊嘅，但係最後又係啲職場文化嗰啲咯。即係所謂欣賞特朗普啊，仲同你傾啊，唔傾啊喐你咯，係咪啊？咁而家佢唔係喎，佢由奧巴馬上身咁樣，我同你傾嘅，黐線嘅咁樣，唔係好掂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個角色本身就係陽光嚇，本身就係正氣。本身就你唔聽道理就同佢講物理噶嘛，咁你而家做乜走翻轉頭又去同你講道理咧？唔好曳曳啦，悟空。咁我覺得就喂，你太婆媽太優柔寡斷啦。同一時間咧，即係另一邊廂其實可能係骷髏魔都有少少咁樣樣嘅，即係佢都有啲冷笑位，可能自己得個哈哈哈哈哈哈哈，最後笑剩佢自己嗰度哈哈哈咁，大家呆咗呢種咧。我覺得都你話一次就算啦。哇！佢有成2-3次嘅呢啲冷笑話咧，就我覺得 over 咗啦。同埋咧，可能有一個彈位咧，可能對一啲新觀眾入場會更加明顯嘅，就係可能啲主角光環太勁，又或者其實骷髏魔唔係咁壞嘅，就係因為骷髏魔唔壞，個故事先可以繼續 loop 落去啊嘛。每一次咧，佢捉到主角啊，或者捉到嗰啲前朝元老咧，唔係大開殺戒㗎，將佢哋點啊收監嘅咋。好好人嘅，入邊咧又唔係用嚴刑逼供，乜都冇啊，就俾你哋可以有機會東山再起咯。咁所以對某啲觀眾嚟講，呢啲係超級反駁位嚟嘅，好低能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角度就好似致敬翻以前卡通片，因為卡通片就係咁啊嘛。大家你放生我，我放生你，咁聽日又再 reboot 一次，你放生我，我放生你咯，就係咁樣樣咯。但係我自己有時喺度諗咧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即係我當你呢啲係另類致敬咁樣樣啦。咁所以我呢種可能手鬆啲嘅忠粉咧，咁我就接受嘅。咁所以最後總結嚟講咧，我就唔想就話各打50大板啦，咁樣就5至6分，我又唔係。但係真正真係嘅，我感受真係有讚嘅地方，亦都哇忍住咁樣不吐不快嘅。所以手鬆咪6至7咯，
緊嘅話，可以真係5分㗎。咁頭先你嗰啲無限復活啊，係咁放生都唔好睇啦，係咪先？咁講多少少嘅時候咧，理論上佢片尾有啲嘅係片尾短片咧，佢都預告咗咧，應該有 Sheila 啦，應該骷髏魔又係會無限咁 loop 㗎啦，梗㗎啦。咁就睇下而家全球嘅票房點啦。如果 OK 嘅時候咪拍第2集咯，唔 OK 嘅時候就拜拜㗎啦。同埋始終呢套電影都係傾向想合家歡同埋係粉絲向一啲嘅，即係用翻你今日嘅角度咧，你好難明白點解個肌肉男你着咁少周圍跑，仲要着條裙腳褲咁樣愛爾蘭戰士咁樣樣啦，你好難明白嘅嚇。咁但係昔日我哋睇嘅時候就係睇到嗨嗨咯，個設定係咁樣樣啊嘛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我呢個粉嚟講咧。我都算係睇得都 OK 嘅嚇，只不過2個半鐘嘅縮短一啲會更加好啦。即係我呢個買咗呢個玩具咧，預先買個玩具，有時即係套戲收得嘅時候就買唔到玩具㗎啦。咁依家都係搏一搏嘅，即係一早入咗先。依家入咗都唔後悔，即係套戲又唔係咁差啫。咁當然佢有佢嘅問題，但係我覺得未至於去到致命咯嚇。如果你歡迎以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